惡嘅咩？打交㗎，仲有唔同風咩？唔同葱打交㗎。嗰個唔係銀風啊，點解你要分開樣咯？白爽。因為嗰個唔係大銀。風蝦細風嘛。哦，你呢啲風幾細隻？幾細隻係冇？你嗰啲大風起咪夠佢打，係咪嘅？又係銀風嚟啦。喂，我睇嗰啲馬拉有樣嗰啲啊，咁味啊，冇味嘅喎嗰啲，點啊？咩意思？或者我帶你睇。嗰啲味啊，你呢個風嘅味啊，嘅喉爛味嘅味啊，冇味嘅喎，咁啫。係咯，呢種有味喎。但係我可以同你講，越細就越貴啦。呢個大隻攞起嗰啲好細隻嘅喎，越細越貴。越細越貴啊！而家呢個唔知味，唔係呢個俾入去嘅啫，印去入去嘅啫。呢個冇啊，呢個做舊餅我養嗰啲啊，佢個腳啊，一粒一粒嗰啲，你唔喺度講太多，因為口水係咪？因為係有 enzyme 嘅嘢。係咯，口水啊。一粒粒嗰啲我正式我冇講。粉啊，我冇講啊。係咯。我呢個係做出嚟嘅，呢個佢自己做㗎係咪？有幫佢咯。玻璃㗎。要一路轉住。哦。地方啱佢啊，最哦。呢好似比如講呢粒有幾耐啊？一粒而家好耐咯。啊我睇有5年。5年有啊？誒，我揾你嗰時咪開咗，都好耐啦，你俾我。哦，好多年咯，好多年咯，好多年咯。好多年咯，4年咯。哦，咁我慢慢養冇咩你話成日出海嘅，所以呢啲使乜過晒時。喂，有遊艇啊！我哋喂，你食翻㗎嘛係咪？阿玲，會俾啊！你地域有遊艇啊！我哋出海啊，係咪去？嚇？做嚟咪俾你仔食啫。所以係俾仔食嘅，但係好多入邊都仲有㗎，所以我可以索晒佢㗎呢度。你喺度咁樣封開㗎，喂，呢粒係啊，呢粒，粒封晒㗎，呢粒係啊。呢粒死咗，哦，呢粒唔同種嘅。哦。我屋企嗰個係咪？佢自己嗰個係咪識食？我買呢啲嘢，我咩唔識喎。依家唔得啦，依家。你嗰啲亞嗰啲咧，貴啊，睇呢個唔得啦。係啊，放熱板嚟㗎係咪？唔過水，啊，唔過熱即係好嘢啊！咁我哋收成一擺，收成一擺4支賣得幾多呢度喂？咁樣你買到呢啲，你咪食得安心咯，啱冇？你出邊買啲唔知乜嘢貨，越食越身體越壞。阿仔哥啊，嗰日攞幾支嚟俾我啊！呢個阿拉哥，我去過佐科馬六甲嘅蜂蜜場啊，咁全部真嘢啊！哇！啲包裝到靚到痹啊，你知冇？我嘅你60蚊啊！如果100先啊，你幾多貨我都愛啊！俾個 tips 你啦，有冇放雪櫃？如果銀豐啦講，有冇放雪櫃你就知咗噶咯。一冇放雪櫃就係輸咗。唔係嗰啲簡直就黃黃，好似嗰啲野蜜咁樣嘅野蜜。咁呢啲咩色都有嘅，有啲清嘅，有啲唔同氣味都會走少少嘅，有時唔同花。冇好似個位我幫阿兩買嗰啲野蜜啊，全部黑黑嘅嗰啲煲罌風啊，講。你睇你後邊嗰啲都係黑黑㗎，黑黑㗎，黑黑㗎。黑嘅。呢個就等耐都會金黃啊，嗬。嗯。誒你話喺打交呢度同嗰度距離唔係好遠咗，都 OK 㗎啦，可以啦。唔係呢種呢種風唔打交啊？冇打交哦，呢種風唔打交。搬走晒面嗰度咯。你人知佢打交嘅對邊啊？知道嘅，知道嘅。咩種我哋養？喂，係養係咪？係唔知咩？佢性格咩都知咯。我哋有舊擺新嚟有時候睇㗎，你喺咪咪嗰度我圍開望㗎嗰啲。演講，你講嘛？你上鏡嘛？講咩？你上鏡做咩？你上鏡講話啦。講咯，你哋邊個講都得噶嘛，唔需要我哋一定講噶嘛。你錄啊嗱，你錄啊，你攞住錄啊，錄啊，睇錄我哋食嘢啦，錄David食嘢，我哋多謝，喂我哋多謝阿David，多謝David帶我哋睇戲噶蜜蜂園啊，跟住又有蜜蜂。又有雞髀食，又有蜜糖飲，正式原裝原摘嘅蜜糖，哇！又有豬腸粉，
Đấy. 多謝阿影埋你哋，影我一個人啫咩？有靚茶咧，你冇講。係咗靚茶咁你，其實爺留低嘅，阿爺茶，阿爺留低㗎。仲要多謝阿兩啊！我都係我多謝阿兩啦，唔冇阿兩你又冇得嚟。仔兩。多謝靚仔兩，Sam 亮，係講兩句，多謝啱。咁晒到你咁啊！我得閒請阿兩飲靚茶。飲靚茶。嗱，隻蚊同黐字啊喂！叫你影呢有冇捽毛先？唔係正話佢又有寒啊，有寒啊，風膜啊。蚊嚟嘅，蚊嚟嘅。係燒多兩支煙，煙走佢咪冇啦。頭先我就係唔可以，嚇？頭先我就係唔可以定息佢咯，放住地下。冇踩咗喎。因為原來隔離嘅，隔離嘅啦個原來。嚇？因為隔離嘅啦。出呢個就。呢個中頭丸啊？食唔食㗎啦？買人哋。買人好靚啊雞尾，忍你都忍唔到啊！飲埋 whisky 更加靚啊嘛。我民宿飲。所以我冇咩愛人嚟嘅，因為個個都愛戒，我不如我分啊。佢有一罐啊，你過嚟食鬼晒咯，好快㗎食。就揾唔到啦。哇！喂，蜜糖點雞髀啊？嚟，蜜糖點雞髀啊？哇！呢啲正。好，而家翻時一算一樣俾一時係冇得贏啊！睇嚟做咩？唔夠啊！嚇？唔夠啊！即係俾阿全份熱熱冇夠熱冇？冇熱喎，唔熱啊！全份熱先。冇開袋啊！翻熱先。好正啊！喂，點啊？佢仲正啊！整翻熱佢而家。我中意熱，我中意熱先 Sandy。你冇趕時間嘛？係咪？唔趕㗎。講我哋沖靚茶飲。因為兩個都買嘢俾你食啊！攞嚟啊！攞嚟啊！嗱，齋嘢嚟㗎，齋嘢冇嗰啲嘢我唔知你。有個筷子添。呢個都係齋。即刻嚟啦，乾淨㗎嘛。話阿 LV 嚟向嗰度燒羊啊，向嗰度燒啊！嗱，呢度燒啊！嗰單我有睇過一個爐嘅，初涼即星魚。啊，幫襯下包啊！辣椒冇？椒粉啊，記得。辣椒。請我嚟喂，帶埋我哋嚟飲蜜糖已經好好咯。幾好啊！謝謝 David 啊！唉，有咩嘢？最緊要係有啫。唉，好似有茶咁。我啲蜜糖都係。啊，正啊！有意思。你整啲蜜糖雞啊？係咯，100%蜜糖雞。你喺出面食咩蜜糖雞？隻筋啊，幾快啊！阿拉幾快啊！下啲隻筋去。我哋講啦。而家我哋少一個位，我哋點我哋要擠雪擠鮮桔仔，啲鮮柑我有鮮柑啊！哇！飲落去啊，香到。鮮柑雪雞。正啊正！哇！阿劉，阿仔哥聽你咁講輸晒啦。阿仔哥嚟把你帶起嚟。我敲數啊！幾啊？金元咯，喂，俾佢啊！如果你飲慣嘢就冇，如果你冇飲慣嘢啊，你覺得乸喉咳㗎，你會乸喉同埋咳。有 enzyme，所以好多人唔明白一樣。你熱身先就唔緊要強身劑。不過有啲人唔受得嚇，會肚痛嘅。唔會啊，唔會啊！你咁樣唔會，你飲一杯落去就會。唔係肚痛，你屙啫，唔會肚痛。屙肚痛咯，即係講佢哋唔適合嗰啲嘢，啲受唔到，唔受得。佢有人仔嘛，有菌嘛。唔係話溝肚痛嗰啲屙食咖喱唔係嗰啲嚟嘅。唔係嗰啲嘅，冇啲嘅。屙啫，冇嘢嘅。我話通常明必屙，陰陰地。
唔會咁樣嘅，唔會咁樣嘅嚇，唔會咁樣嘅。自然屙啦，啊自然屙，好似我哋食嗰個係鋪白啲咯，啊，係啦，哇，鋪白啲嚟㗎嘛，攞埋啲，唔好痛痛嘅，你痛痛嗰啲就唔係你嘅咯佢好自。然俾你屙到好輕嘅。邊個錄到你？都唔使坐到嗰個位整到正。啊正正啊！我噴兩啖煙出嚟喂，噴兩啖煙出嚟喂，噴兩啖煙出嚟啊！正顯示到我二寶係比較保守嘅，女仔燒煙唔好。冇嘢㗎，佢有性格啊有！性格啊，我中意啊！不過你每一日到黑燒啦，搞下我啫嘛！呢日到黑燒我頂你唔順啦。唔使病㗎啦，光明正大燒。有燒就燒，冇燒冇燒啊！話喂，我哋入斟埋啲蜜糖少少啊，呢啲茶咧好味啲啊！好味。咩燒煙啊？唔係咩嚟講咩？個杯有蜜茶，糖，蜜糖茶，哦，蜜糖茶攞咗咯，我哋。飲唔出嗰啲味。哇！我哋洗一杯咯，我哋幾個，我哋洗一杯咯。正冇蜜糖嗬，滑咧，正啊！特別訂做一嘅呢個。食呢啲咧，就知道啊，呢啲咧就係正宗啊好！似以前我自己養蜜啊，自己摘落嚟嗰啲感覺啊咯。啊！係自己一睇住。一放雪櫃，一放雪櫃先又知唔知道靚唔靚啊？你喐喐佢啊，知道啊！冇得呃嘅。有啲放雪櫃啊硬嘅，咩硬？嘅雪櫃啊蜜糖啊，唔要硬嘅，硬係假嘅。100%你唔要硬嘅，真係凍櫃都唔要硬。佢結啫結啫。一係唔要硬嘅。我老豆嘅位做山門㗎嘛，佢摘翻嚟嗰啲蜜啊，等10幾20幾年啊，變得好似麥芽糖咁樣。一定秒壞秒壞嘅，唔要壞嘅。秒壞嘅。嗰啲就唔使放雪櫃。哦，唔使放雪櫃嘅，呢啲就係放。嗰啲係野蜜嚟嘅，麥芽糖啊，呢啲係麥芽糖啊。知。嚟嘅一罐啊，越嚟越縮，越嚟越縮，越嚟越縮啊！咩㗎？蛋糕啊！哇黃奶喎喂，黃奶蛋糕啊！哦，靚啊！係啊，靚啊靚！好似啊好似啊，啊，黃奶啊，黃奶好靚。我呢嚿黃奶都好靚嘅黃奶啊，唔係罐頭黃奶啊，新鮮黃奶啊。我唔知喎，我識食咗啫喎。嗰日買一粒黃奶10幾蚊喎，7蚊一基羅。呢度啊！嗰啲咩台灣黃奶有？唔錯。咩都有啊，好豐富喺度。等陣你未。